嗱，今日試呢間啊，拉麵。好，今日入去。咁樣開始之前呢，大家可以用免費方式嚟支持我嘅製作。你哋嘅支持呢，係我前進創作嘅動力。佢呢度都幾好喎，打卡呢，有送2支芬達同埋有海蜇。啲海蜇都好食，正嘅啲海蜇。哇，個賣相好正喎，睇唔出喎，我感覺成個豚王咁樣喎，正啊正啊，睇下有冇食先。哇，好香啊！未食已經聞到好香啦。好，等我試試佢先。我呢個係辣味嘅，試試先。哇，好食喎！30幾蚊咁樣味道，好出色喎！呢個菜，咁多啖湯先。哦，呢個好食啊！即係值得翻出啦，40蚊一碗好抵嘅呢個。喺大眾點評喎。我試下你嗰個先。你試下我咯。哦，哇！你呢邊咁遠嘅？哦。我超級遠啊嘛。好。好快啊！好。我試下佢喎，好唔好食先？呢個都好似好正。我問多啲。哦，謝謝。好食佢嗰檔，好抵啊喂！兩個麵加埋80蚊咋，抵好爛啊！我試埋個炸雞啊，時間關係個炸雞都嚟啦，南蠻炸雞，呢個好平，喺28蚊嘅呢個，試佢先。都新鮮炸起喎，好食啊！咬落去好 juicy 咯，即係唔係嗰啲乾咗啲感覺。好抵嘅餐，加埋8蚊呀，正啊！最屈機嘅地方咧係佢可以免費加麵，唔夠飽可以加麵，唔滿意可以換，10分鐘未上餐仲要送你飲添。哇！呢碗嘢真係好抵啊！喺香港食咧要60-70蚊咧，都係得一塊肉，要俾足2塊嘅，跟住仲要咧，香港食係溏心蛋得半隻，呢個俾足一隻你，仲要個味道咧食落去係豚王咧，你食一嚿水先食到個味道。喺呢度食只係需要30幾蚊，40蚊唔使，好鬼正，力推呢個力推。歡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啦。如果覺得條片好睇嘅，記得 subscribe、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